好啦，翻到嚟屋企噶啦嚇，個好氣嘅叫做，係咪個奶茶嚟？維港黃燒啊！今日教大家咧如何食最平最靚嘅早餐，咁就係呢個 KFC 嘅早餐嚟㗎啦。咁啊 KFC 大家食過啦，但係早餐咧我最中意食咧就係嗰個番茄雞扒嘅，唔係外賣咯。跟住咧就揀翻最正嘅嗰啲有得揀啦，係咪最係啊早餐？我哋如果你又記得繼續幫葉表仔，我唔想食，我想食通心粉。通心粉呢個 OK 得啦係啦，我就中意食呢個，係啦，跟住再揀呢個熱奶茶，要多奶，要冇多奶，加配一個粥，因為咧我老婆食咗噶啦，我同阿 B 仔食緊啫，因為點啊要葱。咁啊，大致上咧38蚊有粥同埋有粉麵食噶啦，咁啊俾咗錢先講啦。好啦，翻到嚟屋企噶啦個湯番茄湯、意粉湯粉同埋呢個雞扒咧，已經咧都仲熱嘅，攞得翻嚟到咁一陣間都係嗰個啦，呢個超級抵，又平又好食。份量又夠，同埋咧亦都有一個飲品價格33蚊，加得個粥咧加到5蚊嘅，咁再俾大家望望先，冇手㗎，喂又冇我咪冇匙羹，冇鬆匙羹，搞錯，冇匙羹，大家記得小心啲，撩俾我睇。我見到 BB 都有人好，差唔多食完㗎啦，咁都係嗰句環境屋企100分㗎啦，跟住咧就味道咧就有白飯，咁番茄湯仍然 OK 嘅，好過咧上次以落咧偷雞，唔知用啲咩番茄醬，跟住啦個通心粉彈性嘅，擺咗成2個字都比較彈性，今日雞飯仍然鮮嫩，多汁好食嘅，唔錯嘅。頭先點個 Jollibee 啦，50蚊一個雞喎，黐筋，呢個咧有埋飲品。跟住呢個粥都可以嘅，但係汁就冇咁話濃味咯，好稀嘅呢個粥。咁個奶茶咧8分嘅，咁個粥咧就6分嘅，咁成個套餐咧價錢9分嘅啦，33蚊加到5蚊入個粥，咁38蚊就咁多嘢啦，非常超值。咁下條片再見啦，今條片咁多，介紹俾你身邊嘅人睇我哋試下更加多唔同嘅美食。拜拜。